即係你而家唔肯為馬來西亞發聲咁話啦。嘟腰嗰個咧就好有問題。係咯，咩錯？即係男人會犯嘅錯。哦，冇網絡應該 OK 啦。係人都知我哋有網絡㗎啦。頻道都唔好代表我自己好啦。代表自己好啦。OK 有咩事你自己諗下上身。係。既然你哋都講啦，係都幾嘅。都幾。見佢一次打你。哇！你打人都夠膽死。卡。唔需要用原諒噶嘛，行動證實俾你睇馬來西亞幾好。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Royal Malaysia Police will seek Interpol's assistance to locate comedian Jocelyn Chia. This is according to Inspector General of Police Akril Sani Abdullah Sani. Akril Sani reportedly told reporters today that the application for assistance will be made tomorrow. According to Harian Metro, he said the police have completed transcribing the suspect's speech in the video clip and on June 7th made an application for profiling from the Malaysia Communications and Multimedia Commission. 我想問你，關於嗰個脱口蘇，佢侮辱你哋之後，堅持唔講對唔住，你身為一個馬來西亞同胞，你有咩想發言兩句喺度？呢個魷魚幾好味啊！即係你而家唔肯為馬來西亞發聲咁話啦。已經太多馬來西亞人，甚至乎新加坡啲高官都已經出嚟代去道歉咗啦。代佢啲叫代咧？我就不便多講。你有冇睇過我哋嗰個脱口蘇嗰條片？有睇啊。首先你同唔同意嗰個女人嘅做法同埋？不同意啦，其實是講不同意。其實我是覺得，他有一點 over 了，就是他講的東西有一點 over，就是不能可以講啦，可是我覺得不用講到這樣什麼的。但是佢而家堅持唔道歉喎，咁你覺得佢有冇錯先想呢樣嘢？我覺得他是有一點點錯的，就是他有錯的。我是覺得他有錯，可是，但佢覺得做脱口蘇係唔需要道歉㗎嘛？不可能哦，沒有，不是這樣子講的嘛。你做脫口秀不用道歉是，另外一個事嘛。可是你講錯話是另外一件事情。咁佢依家佢同我話，佢覺得係話講笑啫，講笑係唔需要道歉嘅咁樣嘛。講笑 talk show 都有佢嘅道德嘅。你今日嚟呢度講，你背後講咗咩啫？我就係唔出鏡嘅我。係。費事影響你收視。阿 Hugo 發表咗個意見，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係。沒有，我覺得是這樣，就是很像，一個神經病的人，他殺了人，可是他覺得他沒有錯，就是他現在的亂拋垃圾去新加坡拉你啦。他現在的情況就是這樣做。一陣間先再問你，俾你諗下先啦。通常女人做錯嘢係咪都係唔肯講對唔住㗎？唔一定嘅，我唔可以代表佢啦。咁你知唔知呢件事嘅來龍去脈㗎？你有冇留意到㗎？我有睇，其實一新聞一出我就停咗咯。係，咁你同唔同意嘅睇法咧？你覺得佢講嘅言論有冇偏激或者偏頗咗咧？其實有啲偏㗎啦。雖然係講棟篤笑，但係佢嘅手法唔係咁好咯，用到。即係。冇原因咁樣就直接講個粗口出嚟，有冇講？即係冇好好嘅鋪墊啦。佢講嘅係有一部分係事實嚟嘅，但係手法就用唔好咯。邊部分係事實咧咁？即係佢講。佢呢個佢好中意睇人哋咧，但係自己又唔講咁咧。即係馬來西亞係冇發展到好似新加坡咁好啦。咁呢個我。咁新加坡其實都算係一級城市嘅一種啦。咁佢係相對比較好係正常㗎啦。即係佢比香港甚至乎有時都甚至乎仲要好添，依家係咪先？係啦。就個手法咪用得好好咯。係嘛？咁應該點樣講先好啲咧？即係婉轉啲話，你哋就好啲啦。就唔好直接講啦。唔係，其實呢部分我係接受嘅，係但係好多人嬲係講 MH370嗰個飛機事件。哦，咁呢 part 嘢你點睇咧？我係覺得即係冇喺嗰個即係屋企人嗰度傷口灑鹽咯。咁但係即係佢話Do you Malaysia 同埋話你哋冇網絡，你都覺得冇問題嘅呢方面咧？
嘟腰嗰個咧就好有問題。係咯，咁你頭先又話冇問題嘅，問你。唔係，我有講到呢個，但係我話真係最嬲嘅係嗰個飛機事件，第二嬲就係嗰個。冇網絡咧，即係話一個好普通嘅係啊。呢啲講笑嘅嘢我哋就知啦，因為有 5G 咗嘛，對佢嚟講佢都唔知乜嘢係 5G，咁就冇網絡咯。啊，但係嗰啲嚴重性嘅就譬如話飛機啊，啲人啊，國家啲，身為一個比較有道德嘅呢個 talk show 嘅呢個棟篤笑嘅人咧，都唔會犯呢個錯㗎啦。咩錯？犯咩錯？即係男人會犯嘅錯。即係話你唔好攞國家或者呢啲慘劇嘅嘢，你唔好攞嚟講笑。但係你講冇網絡啊啲人，大家唔冇所謂咯呢啲。哦，冇網絡你而家 OK 啦。係人都知我哋有網絡㗎啦。我哋有自己樹上嘅。你咁講冇所謂㗎喎，人哋會睇唔起你㗎喎，因為你冇知識喎。哦，即係你覺得佢自己戇居啫。甚至乎佢哋好多人講我哋住喺樹上啊，我哋係坐電梯落嚟。即係你棵樹係有電梯嘅。冇所謂㗎。係咪你棵樹有電梯㗎？有。你棵樹有電梯唔使，OK。爬繩嘅。唔使爬繩嘅。你住樹咩？有啊，中國。嚇？都好似嗰日舊年有一個新聞就係，不過唔係中國唔係新加坡咩鬼佬嘅，sorry唔係鬼佬，即係外國人。啊，佢都仲話你住緊樹。啊，係啊。你以前細個有冇住過樹啊？我爬過樹，但冇住過樹。我哋住比較高級嘅，我哋係坐直升機上落上落啊。明白，即係你都想解釋翻，唔係住馬來西亞嘅人聽你嘅住屋情況。係對於個堅持不道歉事件，係。你個人講代表你個人啫，你唔好代表國家啊。代表你個人嚟講，即係頻道都唔好代表，代表我自己好啦。代表自己好啦。 OK 有咩事你自己諗下就先。係。咁代表你自己嚟講，你覺得有點睇法呢件事？其實我今日咧冇化妝啦，冇梳頭啦。都冇人理你呢樣嘢，大家都係想聽下你講乜啫。嗱就係咁樣嘅，其實咧我哋之前嗰條片咧係好多嘅留言嘅，我全部睇晒。跟住其實咧有好多人咧係講得好啱嘅，即係你話係 talk show 係就係話講笑話咁樣令到人開心啦，但係咧個題目咧都唔可以令到人哋咁 hard feeling， 即係譬如話如果嗰個人坐喺你面前，你咁樣講佢喎，哇！淨咧有一個人就話，哇！我好嬲啊，跟住佢會覺得哇，佢仲繼續笑佢，我會覺得呢個係好冇道德嘅。咁同埋好多人講啊，點解你唔攞你個國家嗰啲嚟笑咧？點解你要攞其他國家嗰啲嘢嚟笑咧？因為即係呢一句佢攞自己國家嗰啲嚟笑咧，人哋會佢好話佢啊。素養，所以佢唔會講呢啲嘢。佢都好聰明嘅。其實好多粉絲留言就係質疑佢點解你唔攞自己國家嗰啲嘢嚟笑咧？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好啦，Hugo 要我講兩句，我都係講兩句㗎，必須要。其實我覺得咧，唔係有啲嘢叫，即係有啲叫公義。公義嘅咧，即係大部分嘅人都覺得正義嘅嘢咧就係公義。咁而家咧，普遍嘅人喺我諗起碼有80-90%嘅人咧，經過呢一啲影片同埋評論或者睇到佢嘅嘢之後咧，都覺得佢係嘅説話裏邊係的而且確出咗問題嘅。咁咧，即係公審嘅情況之下咧，已經咧證明咗呢段説話咧係有即係有個可圈可點嘅情況。咁咧而咧新加坡咧，居然又代佢講對唔住喎，但係其實佢係美國人嚟㗎。唔知點解新加坡人會代佢講對唔住喎？但係已經唔係新加坡。係，咁點解新加坡政府會代佢講對唔住嘅？但係我又奇怪真係。新加坡人比較有禮貌啲咯。哦，即係你而家想講你過嚟講啊！哎呀，新加坡人有修養啲咯。你又唔夠膽喺面前講。咁阿 Hugo 就話新加坡嘅人比較修養啲。咁其實我覺得就係人哋係為咗即係平息大家呢啲所謂嘅怨氣啊，同埋一啲所謂大家嘅無謂嘅爭執啦。所以咧都要揾一個人褪後一步或者行前一步，先有個下台階。咁其實咧新加坡咧已經做咗呢一步咧，去幫呢件事咧去大家平息嘅。咁但係估唔到咧當事人咧調翻轉咧，佢有個執着。點解有個執着咧？就係因為佢覺得佢自己身處一個好安全嘅環境啊。即係我調翻轉啦，你打個譬如佢而家仲喺新加坡，我好相信啊。佢唔能夠可以即係咁獨善其身喺度講話我唔會對唔住嘅噃，我覺得我係講笑啫咩咁樣嗰啲，即係佢只能夠係因為自己身處於美國，佢覺得係奈佢唔何，即係佢先至會有咁嘅姿態咯。咁我覺得咧，佢人咧，如果咁樣咧，就有些少問題。
即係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安全區，就你落得我咩河啫？我係咁樣啊！咁美國政府唔通因為呢樣嘢拉我啊？我哋有言論自由嘅咁嗰啲咧，即係嗰啲咁樣咧，我覺得佢人嘅品質上面咧有些少問題。即係話如果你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問題，甚至乎國家都出聲話咁樣唔啱咧，佢個可信性相當之高㗎啦，已經係咪先？咁你衰你慣一鋪，你唔講對唔住，講唔好意思啊都好啊，堅持唔講。咁對呢樣嘢嚟講咧，我對佢嘅感覺咧就更加升華咗咧，另一個層次係咁嘅樣，係。仲點啊？阿老一你講咩話？我有嘢，我哋打。佢背住你，我幫你打個仔啊！你講啊。即係睇佢一開始個新聞一出嗰陣，我知道佢唔會打算有道歉嘅。點解咧？你識佢咩？咪你睇佢，你睇佢講嘢咁緊水。佢咁囂張嘅嗰種，係嘛？你點解會覺得佢囂張咧？佢講嘢清嚟清眼嘅，不過。乜你睇佢樣似好溫柔嘅係咩？係好。唔係佢嘅態度咧，係令人哋有啲反感嘅。其實，但係你樣都係，樣都係阿子龍偉個樣都差啲。我就唔敢講佢樣，呢個人身攻擊咗，顯得我冇乜修養，我覺得。係既然你哋都講啦，係都幾嘅。都幾。你之前嗰啲鏗鏘集咧，俾個4分面人睇，其實但係一日個個都知係邊個嚟喎。咁樣就意義不大。唔係，咁樣影響你收視率少啲咯，真係。因為你係都要影我，真係。難得你上嚟，梗係影你㗎啦，係咪先？一陣間我都會影阿女神發表兩句嘅，你唔使擔心。你哋呢樣嘢會大家 balance 咗啊，成條片唔會淨係針對一個人嘅，你放心。你仲有咩想發表？請鳩講埋啦喎。冇乜發表㗎啦。OK。老一話，阿老一話佢咁越老越細膽啊！阿老一點啊？你對於呢件事最尾俾你個尾聲，你覺得最後會俾一個咩結局咧？呢件事最後會係？呢件事我覺得應該係會影響到新加坡人同我哋馬來西亞人嘅關係啊，因為嗰個人嗰個女仔嗰個女人都唔係影響唔到啦，你覺得？係影響唔到，而且。但係依家開始有啲人喺度爭辯呢件事，雖然你話影響唔到嘅，即係都有啲摩擦喺言論上面嗰度評喺度啲 comment 嗰度。即係佢都唔係，佢都冇喺好耐冇翻過去新加坡咗嘛，嗰個女人。基本上佢都屬於係個美國人。係咯，所以我覺得大家要即係清晰去。即係理性咁樣去分清楚。睇待呢件事啦。即係你覺得應該即係針對翻嗰邊啦，就即係大西洋嗰邊，唔好喺呢邊啦咁樣。係啊。好啦，同我先拜拜喂。我有嘢講。你請講。大家可唔可以訂閱我頻道？訂閱係唔使錢嘅，撳個訂閱掣就得㗎啦。OK，思文多謝晒你。拜。子龍，最尾對呢件事覺得會點樣有一個結局咧？冇結局啦，應該。咁你打有結局㗎啦呢個嘢。等佢丟淡有排丟喎，你咁樣。係啦，都係咁㗎啦。你唔可能攞個槍口對住佢叫佢道歉㗎嘛？道歉佢都唔講呢句嘢。如果一世真心唔道歉咧，你哋會唔會嬲佢一世咧？其實。我慢慢地啦。我哋有修養嘅。費事嬲呢啲人啦，係咪？嘥氣啦。係啦。咁我哋有佢淡忘幾個算數啦，好唔好？但係我驚佢開第二場跳到 show 嘅，第時而家會。睇下第二次有冇見到佢啦，見佢一次打你。哇！你打人都夠膽死。卡我覺得發表咗啦。對於咧 Gislin 係咪 Gislin Chan 啊？我想問下你咧。佢堅持就係佢個新聞已經講咗啦，已經大家都發表咗啦先。阿 Hugo 上嚟都發表埋。我想問你，其實佢故事你已經知啦，來龍去脈唔使我再講啦，係咪？唔使啦，我淨係想知道啫，喂，佢堅持唔道歉，你有咩睇法啫？其實咁我咪知道呢個人嘅 standard 向邊度就得咯。係咩？就咁簡單啫咩？咁簡單就好啦，因為再糾纏嘅話，反而俾佢紅咗，間接多啲錢去。佢其實而家紅咗，佢冇。係咯，忽然間依家變咗佢紅咗，無啦啦人哋仲知佢係乜水添啊！依家紅。其實你哋有冇原諒到佢咧？咁心裏邊已經係。唔需要用原諒噶嘛，行動證實俾你睇馬來西亞幾好。係咩？但係你證明網絡都唔使證明啦。但係你仲有咩嚟講？我哋馬來西亞人係幾有質素嘅，我哋係用行動 show 俾人哋睇。OK，即係話佢冇嘢咗啦。俾你食幾多喂？好多嘢食啊！唔係原諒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人嘅品行同埋一個性格嚟嘅啫。我哋唔可以阻止人哋咁
咁樣去言論一樣嘢，但係佢唔會經一個路先講出嚟，我哋都阻止唔到佢啊。但係佢當眾講嘛，佢唔係私家講嘛。係啊，所以呢個人就知道點解係咁成功，由律師已經變成淨係企喺度講嘢啦。係咯，好奇怪呢單嘢，有律師都唔做人好笑喎，其實係咪咧？咁樣真係。好啦，多謝你發表呢個言論。多謝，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